同學仔，今日我哋做分數乘法嘅基本認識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要跟翻呢一個指示寫翻啲數字咯。嗱，呢一度呢，我哋要將呢一個乘4。嗱，呢一度呢，我哋要將乘4去變成一個分數。咁到底點樣去變呢？嗱，呢度呢，任何一個整數呢，個分母都係1，咁所以乘4呢，亦都即係乘1/4，乘4就等於乘1/4咁樣啦。嗱，你記住佢就得噶啦，因為我哋之後呢會做啲題目呢，咁先至話你聽係做緊啲咩。咁而家呢，到呢個乘6係等於幾多？就係乘1/6，乘6係等於乘1/6。嗱，再嚟呢度乘12就係等於乘1/12，乘1/12咁就 OK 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